先生，你好啊，我哋保安局嘅調查員嚟嘅，今日特登上嚟係調查黃生嗰單保險賠償嘅 case，呢個卡片。咩調查員㗎？我咩都唔知㗎。你簡單回答我哋問你嘅問題得㗎啦。講啦，你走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你應該係劉英強先生。係。強哥你好啊，其實我哋之前咧都同黃老闆傾過㗎啦，佢知道我哋係想嚟了解多少少件事，唔會阻你好多時間㗎，15分鐘 OK 嘛15分鐘。嗱，啲工人平時不嬲咁做嘢嘅。咁啲工人當時有冇用到防護罩啊？咩罩啊？防護罩。我有用。冇嘅話，衰啲講句啊，阿娟孭咗啦。我想問咧，呢個平時係咪都有咁嘈㗎？係啊，成年㗎啦，都唔知搞幾耐。咁有冇話嗰啲噪音喺邊度嚟㗎？點知啫？事頭啊，個肝有事啊！前排事頭婆有 cancer， 家小度又唔好，阿娟仲要搞緊咁嘅嘢添，唉，真係頭頭碰着黑啊！明白嘅。總之今次就唔該晒你啦，強哥。唉，唔好咁講，有咩嘢隨時再嚟問我啊！知道。Thank 唔 you。該晒你。我哋今日咁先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